大家好，我係黃建豪，係今屆文憑試嘅考生。今日我好榮幸能夠喺呢度同大家分享我喺 DSE 收穫成果嘅喜悅。喺接到成績單嘅嗰一刻，見到我自己喺生物科有5嘅成績，然後中文、英文同埋經濟都順利攞到4級。呢份成績對我嚟講呢，雖然唔算石破天驚，但絕對係一份中規中矩，令我相當滿意嘅成績。內心除咗高興，更多嘅係一份釋懷。呢幾年嘅日夜奮鬥同埋無數次嘅堅持，終於喺呢一刻成為令我滿意嘅成果。然而，我知道呢一份滿意嘅成績表絕對唔係我一個人嘅功勞。能夠有今日嘅表現，最需要感謝嘅係聖本德中學每一位無私奉獻嘅老師。喺備考嘅呢一段日子，老師唔單止係知識嘅傳授者，更加係我哋強大嘅後盾。無論喺課堂上嘅講解，或者係課後密密麻麻嘅批改作業同埋補課，老師永遠比我哋認真。特別好似英文科嘅 speaking 咁樣啦，Miss Leung 幫我哋安排咗好多次嘅 speaking 練習，練到我哋真係熟晒，完全明晒個規模為止啦。同埋當我哋面對巨大嘅考試壓力嘅時候咧，我哋成日都會感到迷茫啊，甚至想放棄，唔想考添。係好多老師鼓勵我哋啦，重新俾信心我哋，令我哋知道我哋並唔孤單。咁藉住呢個機會咧，我都想同師弟師妹分享一下我個人嘅讀書心得啦。咁希望大家喺打好基礎嘅同時咧，亦都融會貫通一下我哋嘅知識，就好似 Bio 咁樣啦，好似我哋 Miss Tam 成日講嘅 cross topic 題目，我哋需要將唔同課題嘅知識融會貫通，我哋先識理解同埋處理嘅問題。最後咧，我都想同師弟師妹講，應考 DSE 真係好辛苦，但請你哋相信聖本德老師嘅專業同用心，亦請相信你哋自己嘅潛能。只要踏實努力，持之以恆，就一定會成功。好似我哋中文學過嘅，不積跬步，無以至千里。只要累積，我哋一定會成功。再次感謝校長同埋全體聖本德老師對我哋嘅栽培。祝願學校蒸蒸日上，各位師弟師妹學業進步，再創佳績。多謝大家。